啊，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幾耐冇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富梅 Q10啊？咁啱先有個姐姐咧，佢都講啦，我哋人到中年，啱先呢個故事吓，佢就講佢自己老公咧，突然之間開下車瓜釘咗，係咪？我自己都食啊，因為呢幾日我自己個心都唔知做乜翳翳地啊。如果你個心好翳嘅，我點解我要推我哋呢一個99蚊嘅？嗱，我哋本來咧就99蚊一盎嘅呢個富梅 Q10啊，質量好靚嘅，我哋係德國嘅富梅 Q10嚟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再搞多一次特價，上咗38份，得38份庫存啊！你自己炒啊，佢就99蚊2盎，一盎咧有幾多粒啊，梁仔？一盎嘅話，佢有30粒㗎。一籃佢可以食2個月啦，99蚊。佢質量好靚嘅，點解質量好靚呢？我哋嗰啲男人啊，佢屌西仔啊，屌到曲街敗巷，屌到佢冇力嘅。我哋呢一個咧都可以緩解噶。我哋呢個啊，我哋呢一個富梅 Q10啊，仲有咧佢啲佢啲蝌蚪仔咧，佢啲質量唔好嘅，準備要個男仔啊女仔嘅，你都可以每日食1粒噶。同埋咧，我哋個心仔唔好嘅，11點鐘到1點鐘，我哋嘅心包經打開嘅時候，我哋個心白白聲嘅，嗌住嘅，你都可以咧食下我哋呢個富梅 Q10嘅。我哋呢個富梅 Q10咧，佢質量好靚，你食過你就知啦。佢好少咧99蚊2盎嘅喎，佢一直都係99蚊1盎噶。咁今日咧仲有嚇？人哋係129一盎啊，199咧人哋係3盎，你而家唔好意思啊，佢係199蚊3盎，129蚊1盎嘅，佢係破價俾我嘅，佢係99蚊2盎啊。2盎係。佢本來係99蚊1盎嘅，咁佢都俾到99蚊2盎我啦，就得38份。就得38份，仲有咧，我哋啲女人咧個肚腩好大嘅，同埋咧佢個內分泌咧嗰啲卵子質量好差嘅，你都可以試下嘅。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食過？有冇人食過？嗱，呢個蜜蜂姐，你揾我做乜嘢？有冇人食過我嘅富梅 Q10嘅？特別係經常心口翳嘅，做嚟日常保養啊！阿蜜蜂姐，你揾我做乜嘢？蜜蜂姐，可能練錯咗。佢應該係練錯咪啊！嗱，我哋中老年人咧，一定要備一份嗰個富梅 Q10啊！唔單止嗱，中年人咧，我哋屌西仔嘅時候咧，我哋要佢嘅活乜嘢力噶嘛？係咪？係。咁仲有一啲人咧，我哋啲女人咧個肚腩好肥嘅，我哋都可以試嘅嗰個卵子質量一般般嘅，你哋都可以嘅。佢直情講明咗㗎，係直情講明咗咧。我哋呢一個咧富梅 Q10咧，佢入邊有 PQQ， 特別係牙嘢嘅。你好啊，玲婷姐，你講嘢啊！喂，小婉啊，我想問下你有冇食盒啫？乾食盒啊！乾食盒啊！阿梁仔，你幫我上埋個乾食盒佢啊！你攞嚟煲乜嘢啊？我攞嚟煲瘦肉咯，煲嗰啲你可以，我點會教壞人啊？呢個朋友仔，我哋呢個富梅 Q10咧，佢入邊有 PQQ 嚟嘅喎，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朋友，你可以講下啊，梁仔。冇錯 ，PQQ 嘅話咧，對於我哋嘅抗氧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同埋咧會提升我哋嗰個記憶嘅。咁而且再加上咧，我哋平時啊，我哋 PQQ 咧係俾我哋嘅維生素 C， 因為我哋平時如果食富梅 Q10啊，好多叫你搭埋維生素 C 一齊食，但係其實我哋 PQQ 比維生素 C 仲要強5000倍啊！我哋唔係99蚊一支啊，佢係99蚊，佢本來30粒嘅。佢本來30粒嘅，我今日咧做特價咧，俾多1盒啊！我已經好耐冇做過呢個富梅 Q10噶啦。我哋呢個富梅 Q10咧，我哋點講咧？我哋做男人做女人，到咗中年，我哋好容易突然之間開下車咧，個心翳啊，同埋咧突然之間咧會即係唔小心咁瓜釘啊！梗咗啊！我哋每日食1粒咧，佢係預防啊，佢係我哋嘅小心心嘅發動機，你知唔知？個潤滑油嚟。